近日收到可靠情報，芭提雅有間餐廳成為打卡嘅勝地，到底實情係點？一齊睇落去啦！Yo，歡迎大家收睇租吧趣爆親子遊。大家好，開始介紹呢間餐廳之前呢，我想講有位靚女啊，就係嚟咗呢間美人魚餐廳之後啊，突然之間個樣好似撞嘢咁，變成咗一個期待愛情降臨嘅少女，但係佢又害怕失去嘅感覺。如果你係睇緊呢條片，仲要係單身嘅你，話唔定可以幫你脫單，哈哈哈！有興趣你就 PM 我啦。今次嘅主角就係美人魚餐廳啦。點解要嚟呢？唔係為咗啲嘢好食啦，梗係為咗影相同埋影相啦。你入到嚟門口就有隻5米高嘅美人魚，個樣有啲似男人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呢都係單眼皮長頭髮，再加上開山劈石嗰隻 feel 啊，我斷估呢條美人魚應該人妖嚟嘅。不過人妖就係中意人妖噶啦，仲要大家中意喺佢隻手嗰度企喺度打卡，幻想自己一條係美人魚人妖嘅 BB 咯。跟住而 JoJo 呢，見到就話媽咪，我可唔可以攬住佢條魚尾影相嘅啫？拖住佢話唔該你啦，我都未攬過美人魚，邊輪到你啊？係到我攬先啦！入到去唔講少，成個景真係靚。而間餐廳呢，仲喺個山上邊，一望無際嘅，成個泰國灣啊，風一吹埋嚟唔止涼爽啊，仲要呢吹走晒啲煩惱啊！可想而知係有幾大風啦。成間餐廳最有名嘅唔係餐飲，係啲雀巢啊，係真係砌到好似雀巢嗰隻雀巢啊！佢用鋼絲做骨，藤枝做皮，好似藝術裝置咁型啊！上到去坐，成個人好似變咗雀仔咁，居高臨下嘅感覺啊！望住成個海景啊，個人都冧晒啦！重點呢，影相貼士大家先。首先呢，揀啲有花嘅裝飾嘅鳥巢啊，然後呢，低角度炒上去，揾啲有花嘅地方呢，做埋個虛化前景，之後呢，對焦翻佢個人頭，加上後面嘅藍天白雲啊，哇！即刻壓爆例啦！影完靚相，如果你想坐到靚位呢，嗱，一定要提早 book 啊！提早3-4日唔再講。如果你想唔預約就想有靚位坐，對唔住，啲位已經俾人包晒啦。嗱，以下呢，我就會俾張圖片大家參考下邊啲係靚位啦。咁當日呢，我哋就坐 M10嘅，視覺 OK 啦。如果你帶你條女二人世界，包佢冧到爆啊！嗱，不過好似我咁，又要拍嘢，又要帶隊，又要帶老人家，食龍肉都冇味啦。呢個係我第一層嘅諗法。都怕做噃，快啲醒啊！你唔可以咁樣諗噶。如果你諗咁現實呢，你就會俾人打噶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我都話唔係我真正嘅諗法。我真正嘅諗法係見到租哥同埋租媽嘅笑容，已經乜嘢痛苦都唔記得晒啦。雖然之前我日日 plan 行程 plan 到好辛苦，又要等我收工返嚟陪完玩陪完食先至得閒可以 plan。不過見到成家人笑到見牙唔見眼嘅感覺，咩痛苦都冇晒啦。嗱，講返美人魚餐廳預約呢，最低消費一般係泰銖2000蚊，限時3個鐘啊，時間就好似飛返去鳥巢咁，好快就會用完噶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就喺 Facebook 度揾佢預約嘅。嗱，你想知道嗰個預約嗰個連結呢，喺說明欄嗰度我會分享噶啦。總之你想揀定靚位打卡冇人阻到你，請你一定要記得預約。如果你為咗食嘢嘅話，就千祈唔好嚟啦。但係如果你為咗睇風景呢，同埋影相呢，就一定要過嚟朝聖下啦。好啦，講返交通，呢度其實同另外2間嗰個海景餐廳呢都係同一帶嘅，每間餐廳嘅距離大約10分鐘到啦。但係如果你住芭提雅市中心呢，你就要搭的士或者你 call app 啦，大概20分鐘車程到。建議上車嗰陣時一定要同個司機講，喂，你返嚟接我加錢喎。如果唔係你三邊餵蚊，再同佢講返個價錢，哇！我諗你聽日先至返到去市中心啊。咁當日呢，我哋就係用咗包車服務嘅，由曼谷到大象村，再玩到海豚表演，都係用緊呢個包車服務啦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，呢個想知道個價錢嘅，記得留言啦，我會分享一個平靚正嘅方法俾你哋嘅。咁至於食物方面呢，呢間泰菜餐廳呢，竟然有意粉、披薩、甜品、嘢飲啊，款式多，但係價錢呢，你唔使諗，一定貴過出邊普通餐廳1至2倍啊！當日我哋呢就嗌咗個冬陰公湯啦、生蝦刺身啦、烤鱸魚啦、蟹膏炒飯啊、芒果糯米飯啦。而冬陰公湯呢，就辣到JoJo一邊飲水一邊 rap 到唱到辣，你凍我嘴都爆開，辣，唔該俾杯水我唔該。聽完 rap Jo 之後呢，評一評啲食物啦，中規中矩，睇心情同運氣啦。有啲菜呢係出得特別慢嘅，有啲就凍咗添，但有啲又幾好味嘅。不過估唔到啊，佢嘅肉醬意粉真係好食喎，同埋呢，佢個蟹膏炒飯啊，真係可以呢整翻個2餸飯啊！咁租哥諗都唔諗喺呢個咁美好嘅環境就食出2餸飯嘅感覺啦，真係好 L 好笑咯！即刻啊，話俾你知啊，酒店嘅價錢
識出呢個賓館嘅滋味啊！但係如果你係為咗影相打卡，呢個風景啊，絕對可以夠翻成餐飯。重點呢，夕陽時間嘅精華位呢，最好呢就影相時間就係5點半日落嘅時候，再加埋佢5點開始有燈光同 live band 呢，加埋海風吹埋嚟，你坐喺鳥巢度，你諗下望住個海，成件事係咪好似拍緊 MV 咁樣呢？咁當租媽食到一半嘅時候，望住影講就話：哇！呢啲先至享受啊！我話吓，你今朝先至話，好勞氣咁講，冇咗5000蚊泰銖，又話要慳住使喎。而家你又亂咁叫嘢食，你都幾慳噶喎。但係講真啦，呢度有靚景，但係都有遇到唔好嘅嘢嘅。唔好嘅地方喺邊呢？就係第一，中午嘅時候太陽好似咧曬到你好似喺焗爐入邊咁。第二，啲蚊真係可以開到，啲蚊真係多到可以開動物園啊！第三，服務高峰期佢會慢3拍㗎嗱，呢度啲服務。咁而且啊，有啲鳥巢咧近睇咧會有塑膠 feel， 遠睇咧就正所謂跨啦啦啦，近睇有啲吹喇叭㗎。但係人山人海，佢慢慢爆場，你又吹佢唔脹喎。不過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 ，IG 喺入邊就仙境，現實就係中伏景。好啦，總結一下啦，如果你中意睇靚景啊、浪漫打卡，想話俾人知喺朋友圈度話俾人知，哇！你喺泰國旅行好勁，一個字嚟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純粹為咗食嘢，要求高質嘅服務呢，咁你唔使諗啦，呢度唔啱你嘅。呢度係氛圍店，唔係主廚店。嚟之前最好調下你嗰個期望值，如果唔係呢，你就牙痛咁滯噶啦。哇！跟住 JoJo 食飽飽就話啦，哇！望住海邊，我諗翻我而家扮緊今日嗰隻海獅又扭屎忽啊！我望住佢，唔該你諗下啦，就算你喺度扭 pat pat 都唔會有 discount 俾你噶。嗱，現場氣氛係點樣呢？真係非常之熱鬧㗎，同埋咧 live band 都唱得好有感覺，加埋啲海風微微吹過嚟呢，大家可以睇下之後呢個花絮。知唔知啊？食飽飽就出發飛機夜市啦！轉頭租哥點解會玩到着住條底褲冇褲着呢？大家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轉頭見。租巴帶你遊泰國，總結咗15個親子景點，唔想錯過啱晒一家人嘅景點，又或者唔想去完先嬲嬲豬，一定要睇落去。iConcept 到底有咩好食？美男河遊船河，租哥點解會做咗舞王呢？租哥與人妖有個約會啊！美人魚餐廳到底啲嘢好唔好食啊？飛機夜市。點解租哥玩到得翻條底褲呢？真係睇到我老母個眼都 big eyes 啊！男人點樣吊啞鈴？有 less relax spa 又平又正，話你知點樣直線預約對方？單啲我哋成間都沉船啦！想知有幾驚險？繼續睇落去啦！